想煲出奶白色、鮮甜到漏嘅豆腐蘿蔔三文魚頭湯。材料其實好簡單，三文魚頭同腩，仲有清甜嘅白蘿蔔同滑豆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on。今日公開3個不可不知嘅秘訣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 同訂閱，收藏返去慢慢睇。記得要先將食材洗乾淨，蘿蔔批皮，薑同蒜頭切碎，魚頭仲要用鹽平均塗滿每一個部分。秘訣1：魚頭煎香後一定要加100度滾水，咁樣煲出嚟嘅湯先至會變奶白色，鮮味十足。秘訣2：落埋清甜蘿蔔，滾起後加滑豆腐同軟腩。軟腩唔好煮太耐，咁樣先可以保持嫩滑。秘訣3：味噌唔好直接落，先用湯整散佢，味道會平均好多，層次即刻升晒。熄火之後先加紫菜，咁樣可以保留飯香氣，成煲湯嘅層次即刻提升晒。如果有啲咩想知，歡迎留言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